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會拍片同大家講啲咧同數學無關嘅嘢啊！咁如果有睇開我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咁都知道我係有一個業餘嘅興趣嘅，就係玩 Pokemon 卡啦。OK，咁間唔中都會拍下啲 Pokemon 卡嘅攻略影片咁樣啦。咁今日呢段片咧，其實我想製作好耐㗎啦嚇，因為之前就係因為 DSE 嘅關係咧，咁一直冇時間去製作啦嚇。咁今日咧就因為係呢段時間完咗 DSE 咧，相對得閒少少嚇，咁所以咧就想拍一段片咧，係介紹翻俾大家，就係如果你對呢個遊戲係有興趣嘅，你係對於 Pokemon 卡嚟講，你係一個新手，你從來冇玩過嘅，即係可能淨係手機玩過下 Pocket 咁樣嘅，咁就實體卡係完全冇接觸過嘅。咁假設你係有興趣想玩呢個遊戲嘅話咧，咁有冇啲牌組係新手入坑咧比較推薦俾大家嘅咧？咁今日咧就想拍片咧，同大家分享五副我認為咧係幾值得新手咧去學習，新手咧去砌出嚟玩下嘅牌組嘅，唔難操作，但係同時咧又兼顧強度嘅喎嚇。好啦，咁我哋而家畫面咧就係呢一個網站咧，其實就係會搜羅翻日本咧嗰邊大大小小唔同嘅一啲賽事裏邊嘅優勝嘅牌組嘅，咁大家咧可以上嚟抄功課嘅。好坦白講啦，就係即係啱啱新入坑玩任何遊戲都好啦，咁其實少不免都會抄下功課嘅。咁到你之後有經驗啦，你勁咗，你係一個老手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自己去砌自己中意嘅牌啦。嚇，咁但係初入坑嘅時候咧，我相信大部分嘅新手咧都係抄 deck 為主嘅。坦白講，我自己以前都係。即係我啱啱入坑玩嘅時候，咩都唔識啊嘛，嚇咁梗係抄下人哋啲勁嘅牌組嚇，咁之後用上手啦，覺得唔係好順喎，跟住自己再慢慢微調，再慢慢 tune 嘅。咁大部分都係咁噶啦，所以即係唔需要覺得係即係砌 deck 嚟講抄功課咧係一個唔好嘅行為啊嚇。即係新手入坑嘅時候咧，咁砌 deck 嚟講咧點都抄下人哋副 deck 參考下，尤其是嗰啲優勝嘅牌組，佢哋可以打得贏咧，一定係有佢哋優勝嘅地方嘅嚇。咁所以咧抄下參考下都冇妨嘅。好，咁陣間咧，我就會將呢個網站嘅 link 咧，係擺喺呢段片嘅 description 裏邊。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上嚟再自己睇翻，再自己研究下嘅。好啦，我哋喺呢一個位咧撳入去，就會見到咧係佢分好晒類㗎啦啊，甚至乎佢有個叫做 tier 表添，係啦。咁你見到咧就係而家呢個環境咧暫時壟斷咗嘅都係多龍嘅。你見到係有23.3%嘅人咧嘅牌手咧。都係選擇多隆巴魯托呢副 deck 㗎，OK 係一副好勁嘅 deck，無可否認啦嚇。咁但係係咪好適合新手玩咧？坦白講，我覺得唔係嘅嚇。咁所以陣間咧，我唔會介紹呢一副 deck，因為呢副 deck 咧基本上佢打每一拳咧嘅傷害都要計得好精準咧。你係有長期嘅操練咧，你先至可以叫做冇做錯嘢嚇，派得啱傷嘅嚇。咁所以咧呢副牌我唔會咁推薦俾新手嘅嚇。我個人覺得啦，當然係嚇。咁當然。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多隆巴魯托呢隻 Pokemon 嘅，咁當然都可以一試嚇，照參考下個牌組去玩啦。好啦，咁我自己會推薦俾新手入坑嘅五副牌咧。第一副就係呢副竹蘭嘅烈咬綠沙。好啦，咁基本上點解會推薦俾新手咧？嗱，因為太多嘅術語我唔喺呢段片度講啦。因為預睇得呢段片嘅你咧，好大機會都係即係新入坑，對呢隻 game 充滿好奇。咁但係暫時冇一個好深入嘅認知嘅。咁太多嘅術語我就唔多講啦。咁簡單啲，我用翻啲人話去講嘅話咧，就係呢隻 Pokemon 佢血口攻高，同埋係個操作係順暢嘅血口攻高操作係順暢。咁佢唔好嘅地方就係佢冇乜干擾嘅手段，即係佢唔打控制嘅，佢純粹就係一個你當係一個戰士咯，血口攻高向前打咁鬥快向前打死對方嗰隻 Pokemon 咧，咁佢就係會食住個風向去嘅咁比較容易上手嘅一副牌，同埋就係個容錯率都會比較高即係可能有陣時你做錯少少嘢，你攞錯啲 Pokemon 喎，係檢索牌組嘅時候攞錯嘢喎，未必救唔翻嘅，容錯率高嘅一副 deck 嚟嘅，係啦。咁嗱，第二副咧要介紹俾大家嘅咧好似講得太快，係講多少少啊，就係你喺呢個網站咧碌落去咧，你就會見到以竹蘭嘅烈咬綠沙為主題嘅喺日本嗰邊咧唔同優勝嘅牌組嘅咁嗱，順帶一提啦，就係你會見咧，其實啲 Pokemon 咧，你見到每副優勝嘅牌組咧，都係完全一樣咁滯㗎，都係完全一樣咁滯，都係三隻烈咬綠沙底中面啦，跟住兩朵花啦，同埋一隻花岩怪咁樣嘅。咁有少少嘅微調啦，咁有啲朋友可能會中意落含羞包去干擾下對方啦，咁有啲就冇咁樣，但係都係相差好少嘅。我想帶出啲咩咧？就係呢副牌咧，基本上個框架係大致定咗嘅，咁所以對新手其實好友善。你玩落呢副 deck 之後咧，你想再進行少少嘅微調咧，其實你都唔需要再去收好多嘅卡，其實你可能都係換3、4張牌入去，調到自己最順手嘅狀態，咁就 OK 噶啦。
咁所以呢副 deck 咧就係就算你將來玩落你勁咗啦，你係老手，你唔再係新手啦，你仍然可以繼續透過微調少少咁樣咧，去令到自己玩落啱手型咧，去繼續揸呢副 deck 長打落去都得㗎。佢絕對係一副咧係兼顧咗強度，但係又適合新手入門嘅一副牌嚟嘅。坦白講，我自己都輸過好多次俾呢副牌嘅。如果有睇過我呢個 channel 嘅片咧，咁我係我近呢3-4個月都係揸緊寶石海星啦。咁我自己都有輸過俾呢副牌嘅。坦白講，係一副強度幾高嘅牌，同埋你玩落之後唔需要再去調整好多啊。你可能只係不斷換一兩張咁樣慢慢換到自己順手為止，咁就 OK 啦。咁一副非常之正面正氣打直拳 deck 嘅打直拳嘅一副 deck 嚟嘅冇乜干擾成分但係就係勝在缺口攻高。好啦，第二副我要介紹俾大家嘅 deck 咧，同佢好似嘅就係呢個超級盧卡利歐。咁當然都可以碌落去即係揀一副嚟參考下，或者直接抄咗佢，跟住玩順手覺得唔順手嘅先再慢慢收啲卡去微調咁樣都得啦。咁咧其實同竹蘭嘅烈雅綠沙好似嘅，會推薦俾大家嘅原因都係因為佢係一個戰士型嘅牌組嚟嘅，佢血口攻高，冇乜干擾手段，向前打直拳。咁同竹蘭嘅烈雅綠沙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有自己獨立嘅一個系統，佢係有呢個莫夏力士嘅系統。咁但係我詳細有啲咩功能，我而家唔解住啦，因為即係我睇緊呢段片嘅你咧，可能都係新手咁兩個系統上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你可以現階段啦，新手入坑嘅話咧，揀你自己中意嘅 Pokemon，因為兩副 deck 嗰個類別咧其實好相似㗎，我自己覺得咁揀你喜歡嘅 Pokemon 是但揀一副砌咗先，攞上手，不斷去挑戰唔同其他嘅牌組，玩落咗個環境咧，先至再決定究竟係要砌多副定點都未遲嘅。咁會推薦俾大家咧，都係因為呢隻超級盧卡利歐咧，都係一個打直拳嘅 deck 嚟嘅，向前打。總之我血多過你，我攻擊力高過你咁然之後咧，我透過不斷去加攻加防咁樣咧，去碾壓對面嘅咁但係值得留意嘅咧，就係喺而家環境裏邊咧，有一隻嘢叫做莉莉艾嘅皮皮。咁嗰隻莉莉艾嘅皮皮咧，本身攞嚟防多龍嘅啫，其實唔關盧卡利歐事嘅。咁但係咁啱係會誤傷咗盧卡利歐嘅，因為嗰隻莉莉艾嘅皮皮咧係超屬性嘅。而盧卡利歐嘅弱點就係超屬嘅，我哋今日去睇下佢嘅應該係翻去呢度。佢嘅弱點咧咁啱就係超屬性打2倍，所以我會形容係一個誤傷嘅情況。本身嗰隻皮皮咧唔係攞嚟打盧卡利歐嘅，係攞嚟打現環境好多人使用嘅多龍嘅。咁但係就係因為大家都為咗防多龍落咗嗰隻皮皮咧，就唔小心打埋呢隻盧卡利歐嘅。咁所以咧盧卡利歐會有一個唔係咁好嘅地方，就係對面一拍隻皮皮出嚟咧，就會直接收咗你呢隻3獎嘅盧卡利歐啦。OK 算係一個現環境少少嘅唔好處啦。咁但係大半年之後咧，退環境咧就唔會再有多龍啦。咁冇咗多龍嘅時候，多唔多人會落皮皮咧？到時再算啦，可能會變翻唔多嘅。咁到時可能又會打到嘅盧卡利歐咁但係 anyway 啦，即係唔計弱點嗰一下咧，盧卡利歐都係一副非常之唔錯嘅牌嚟嘅，適合新手玩係啦。好嗱，咁跟住咧，第3副要推薦俾大家咧，就係呢一副小人牌就係火箭隊嘅烏鴉頭頭同埋多邊獸嘅組合。好啦，咁點解會推薦首先講咗咩叫小人牌先，因為新手入坑嘅你真係未必知好啦，嗱頭先咧，我哋睇嗰啲牌咧，例如我哋睇翻烈雅綠莎啦，你見到佢係一隻 EX 怪嚟噶嘛佢係 EX 怪。EX 怪嘅意思咧就係佢好勁，但係你俾人打敗咗嘅時候咧，代價會大啲㗎咁就係人哋會攞2張獎賞卡㗎，個代價會大啲啦。總之就係你如果唔知咩叫獎賞卡都唔緊要，總之就係逢親 EX 嗰啲怪咧就係勁啲嘅，但係俾人打敗咗嘅時候咧，個輸嘅代價都會重啲嘅。好啦，咁咩叫做小人牌咧？就係一副牌裏邊咧係完全冇任何 EX 怪嘅，所以俾人打死咗嘅代價係會冇咁大嘅，係啦，即係個容錯啦，你可以理解為輕啲嘅，因為你萬一做錯嘢唔小心失咗一隻 Pokemon 俾對手打死咗嘅時候咧，你損失嘅代價會細啲，容易啲後追啊。你可以咁樣理解小人牌。咁呢一副咧係我唯一暫時現環境會推薦俾大家咧嘅小人牌嚟嘅，新手入坑好易玩，你識乘數就得㗎啦。因為佢嗰個傷害量咧，譬如以呢隻烏鴉頭頭去講咧，就係你抌幾多張呢啲叫做人物卡出嚟啦。咁然之後每一張就成60嘅傷害嘅，咁所以基本上你識乘數就得㗎啦。比賽好似係唔俾用計數機嘅
嚇。咁除非你數學差到譬如六成60唔識計咁樣啦，咁否則咧就係你識一啲簡單乘數就會玩到嘅一副 deck。同埋就係因為佢係小人牌咧，佢方便去俾你以小博大啊！即係你咪攞隻烏鴉頭頭小人嘅出去同人哋一換一咯。我一隻換走你一隻 EX 啊，我都有賺啊！因為佢係小人牌，佢俾人打敗嘅代價係低啲嘅，所以你同人哋一換一嘅時候，你都有賺嚇。呢副咧係一副攻擊力好高嘅小人牌嚟㗎嚇，好高好高嘅小人牌啊！咁呢個係我目前咧唯一一副咧會推薦俾大家現環境入邊嘅小人牌。過一排唔知，因為過多幾日咧會出新彈咧，有一副化人嘅小人牌，咁到時咧要上手實測過咧，先知道究竟個強度係如何嘅。聽就好似好勁嘅化人嗰副嚇，咁但係現環境咧，暫時推出呢段片嘅呢一日咧，中文版係未出新彈，同埋究竟化人係咪真係可以喺現環境度生存到好勁嘅強度咧？咁呢個真係要到時測試過先知嚇。咁所以暫時咧，我唯一會推薦俾大家嘅小人牌就係烏鴉頭頭。佢有自己獨立嘅系統，有一堆火箭隊嘅人物卡，佢攻擊力超高，唔難做，有專屬嘅火箭隊能量嚇。咁基本上都算係一個好完善嘅小人系統㗎啦。佢唯一就係怕嗰啲穿箱咧，嗰啲甲破忍蛙一嘢做出嚟穿8282咁樣收你兩隻嗰類嘅啫嚇。如果唔係咧，直拳同你打咧，你係換得贏㗎。即係以我頭先講嗰兩副列亞陸沙啦，同埋路卡里歐嚟講咧，正路你呢副係換得贏㗎。因為小人牌嘅代價就係同人哋一換一，個代價係輕啲嘅，你可以同人哋一換一咁樣鬥搶攻咧，係你嘅贏面會大好多嘅嚇。咁呢副咧就係小人牌唯一推薦嘅。好啦，咁第四副咧就係呢一副大針鋒 EX。好啦，嗱咁講啦，就係我自己有一套理論嘅，講出嚟睇下你同唔同意啦。就係我會覺得，如果技術同埋運氣係兩個最主要影響呢啲卡牌遊戲嘅因素咧，我會覺得老手咧係傾向選擇一啲技術含量高嘅 deck 嘅，就盡量將運氣嘅影響減到最少嘅。咁但係倒翻轉，如果你係新手嘅話咧，咁我認為你比較大機會可以贏到一個老手咧，就係揀一啲運氣成分重啲嘅 deck，即係技術含量佔翻少啲咁多，將一啲運氣成分嘅嘢咧擴到最大，然之後咧交俾個上天聽天由命啦，睇下我今鋪運氣好唔好啦，順唔順裝啦咁樣。咁而大針鋒 EX 咧就係一副運氣成分比較重嘅啫。如果你係一個新手嘅話咧，你可以選擇呢一副運氣成分相對重少少，唔係話冇技術啊，但係佢都幾依賴運氣嘅。運氣好，你一順租嘅時候咧，你可以個爆發力超高嘅即係一個老手，如果面對住一個有新手運嘅牌手。佢係揸住呢副大針鋒 EX，佢真係好順裝嘅話咧，其實一個老手可能係冇辦法應付到呢一個咁高攻擊力嘅大針鋒嘅嚇。咁佢嘅運氣成分嚟自邊度咧？就係嚟自呢一張啦。嗱，呢個版面咧就係日文啦，咁佢中文版咧就係呢個叫做暴蟲組合啊。咁暴蟲組合咧，嗱我講個效果出嚟，大家聽下，就係佢會開你嗰副牌嘅面7張。咁然之後咧，你會攞最多2張嘅草屬性 Pokemon，又或者草屬性嘅基本能量上手嘅。嗱，你一聽呢件事都知道咧，係有少少賭運氣嘅。如果你開呢個暴蟲組合面嗰7張係冇草嘅 Pokemon，冇草能量嘅話，你就空發咗噶啦。但係如果你開嗰7張牌係咁啱得咁巧有你想要嘅嘢咧，咁你就會運作超順暢噶啦呢副咧。所以其實最賭運氣嘅地方咧，就係佢好依賴呢個暴蟲組合嚇。咁所以就係、如果你係一個新手，你想要一個係多少少運氣成分，如果運氣好強度就會好高嘅一副牌咧，大針鋒 EX 咧係我比較推薦俾大家嘅，係你順裝起上嚟係好 Q 勁嘅呢隻大針鋒，係啦，咁就詳細點解佢咁勁啊？個爆發力係點咧？呢度唔多講住，因為即係作為新手嘅你咧，唔想喺呢段片裏邊俾咁多資訊量一次過即係塞晒俾你嚇，你未必可能會消化到晒每一隻 Pokemon 嗰啲招式啊。嗰啲特性係點樣打嘅？總之就係佢係一隻好高攻擊力嘅 Pokemon。咁但係佢要運作順暢咧，就好依賴運氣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係想都賭少少運氣即係面對一個老手嘅時候，如果你假設運氣值或者新手光環爆發，你係可以反贏到一個老手嘅話咧，咁大針鋒 EX 咧，可能就係你其中一個會考慮嘅選擇啦。好，最後啦，我哋睇埋呢一副。嗱，呢一副咧，目前暫時真係比較少人打嘅，但係我真係睇好佢佢嚟緊真係會勁啊！我自己認為
因為咧佢本身都係一副直拳 deck，都係講求喺短時間內做出好大嘅爆發傷害嘅。咁但係佢本身係一個玻璃炮嚟嘅。咩叫玻璃炮咧？就係、是、佢血量咧冇頭先嗰啲路卡利歐啊、竹蘭列亞、綠沙嗰啲咁厚，佢好大機會都係同人哋一換一嘅啫。但係佢勝在個攻擊力真係好高，佢穩換啊，佢穩陣真係可以一嘢收前面嗰隻，咁跟住佢又俾人收啦，跟住你又第二拳又收人哋嗰隻，跟住人哋又收翻你咁樣。但係只要你搶到先攻嘅話咧，個輪次上你就會贏啦。嚇，呢個就係一個玻璃炮，一個超高傷害嘅玻璃炮嚟嘅。OK，咁點解話嚟緊？我覺得會有得打咧，就係因為佢之前咧會俾另一副叫做顏面居蟹嘅 deck 咧完全食咗㗎。佢之前咧一遇到顏面居蟹係完全冇得打㗎。咁但係過多幾日出新彈嘅時候咧，佢就開始有隻細嘅紅蓮海劇呢一隻有咗呢一隻嘢之後咧，佢連顏面居蟹都過到啦。咁所以變咗咧就係佢冇翻一個好明顯嘅弱點。咁所以咧就我認為係有機會打翻起上嚟㗎。咁作為一副直拳玻璃炮嘅 deck，佢都係向前打嘅啫，佢冇乜太多需要干擾對手嘅方法嘅。咁所以都係一副比較易操作，向前打就對了嘅 deck 嚟嘅。咁大家咧中意倉驗印鬼嘅，不妨考慮一下。係一副好高傷害嘅玻璃炮嘅 deck。好啦，講到呢度，如果有啲資深啲嘅玩家啦，或者可能對呢隻遊戲係有玩開、熟悉少少嘅玩家，一定會覺得奇怪。明明胡地成日都贏嘅一副，成日都會有優勝牌組嘅一副 deck，又係一副小人牌，容錯率又高，多抽類，而且攻擊力係超高嘅一副小人牌，點解唔介紹佢俾新手玩呢？就係因為過多幾日出化忍嘅時候咧，係完全封死咗胡地嘅，即係近乎係冇得打嘅。當然嗱，卡牌遊戲係咩都有機會發生嘅，即係可能抽牌嘅運氣咧會影響到即係你唔能夠講話某一副牌對住某一副牌一定會輸嘅。咁但係我自己認為咧個機率咧就已經去到9-1開嘅啦。即係如果胡地呢副咧對住化忍嘅話咧，我覺得勝率係唔夠1成㗎。咁所以即係你都唔想作為一個新手咁辛苦去收齊嗰啲卡，砌好副牌啦。但係對到某一副 deck 嘅時候，你係會近乎完全冇得打，直接俾對面收死㗎嘛。你都唔會有呢啲情況係想發生嘅。咁所以咧，胡地咧就暫時唔係咁推薦啦。要睇下個環境咧，之後多唔多化忍。如果之後多化忍嘅話咧，胡地呢副牌就唔係咁推薦新手去砌啦。咁所以就會有機會你會冇乜遊戲體驗啦。咁成件事就咁啦。好，咁以上咧就係我想製作好耐嘅一個影片嚟嘅。就係都講下介紹下呢個遊戲新手入坑咧有邊幾副牌係值得砌嘅。OK，好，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